大家好，早前咧我哋港冰通咧就推出咗將別不是挑戰賽啦，咁亦都 update 咗個系統咧，去加強咗手機嘅應用。咁今日呢段片咧就係去同大家分享教下大家點樣去進行賽事報名同埋用個系統嘅。Hello， 大家好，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咧點樣喺我哋港冰通嘅 App 度咧手機版本咧去購買我哋將別不是模擬系統嘅功能嘅。好啦，咁而家咧就已經係入到我哋手機 App 嘅版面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去到學習與社群，咁啊碌佢啦。好啦，咁見到咧最右手邊咧有模擬將別不是，咁啊撳落去。撳咗落嚟之後咧，就會入咗去模擬將別不是嘅界面噶啦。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而家咧做呢個活動啦，我哋有個挑戰賽，咁啊撳立即報名。撳咗立即報名之後咧，入到嚟咧會有啲詳情啦，係啦，咁啊大家要可以睇翻嘅。咁然之後咧，如果係報名嘅咧，就撳立即報名。好，咁佢就撈緊嘅啦。好啦，然之後咧就會入到嚟咧去俾錢呢一個部分嘅。好啦，咁俾錢咧嗱，可以用 Apple Pay 啦，可以用 Alipay 都可以嘅。咁呢度簡單啲咯，就咁用 Apple Pay 算啦。譬如一撳落去啦，或者你用 Master Visa 嗰啲都可以，信用卡都可以。撳 Apple Pay。好啦，咁然之後咧係俾錢。好啦，咁咧我哋因為我哋用 Scrippy 嘅系統啦，咁所以個 security 咧都係安全嘅。好啦，咁佢已經 process 緊啦。好啦，咁就已經係買咗噶啦，已經係。好啦，咁啊等佢再撈。好啦，咁啊正在驗證啦。好，咁啊報名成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翻進入活動頁面啦，或者開始筆試練習。撳落開始筆試練習啦，咁見到咧已經係入咗嚟噶啦，係啦，咁啊已經開通咗。假設我哋要去考試嘅下一部分咧，我哋會下一段片咧會繼續講嘅。咁希望幫到大家。咁咧嚟緊咧，大家喺乒乓球運動上面有啲咩嘅地方需要一啲系統上面嘅協助啦，或者有啲咩嘅障礙想法或者問題咧，都歡迎同我哋聯絡，等我哋一齊研究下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多謝大家。